之後我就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呢樣嘢咧，但係其實自從法國大革命以嚟咧，對於保守派嘅迫害都係冇停過嘅。而呢個就係來自自由主義同共產主義嘅陣營啊嘛。咁所以我當嚟睇下呢個法國大革命啊、西班牙嘅共和軍啊，甚至係中國呢邊嘅五四運動嘅時候咧，呢啲全部都係以摧毀傳統為目的嘅。咁所以喺法國同西班牙咧，佢哋就到處破壞教堂啦、處決神職人員啦，甚至就係禁止宗教儀式啊。而喺五四嘅例子裏面咧，佢哋就係要打到呢個孔家店咯。咁呢個當然就係啟發咗後來嘅文革啦。所以當呢啲所謂嘅自由主義知識分子喺文革俾人迫害嘅時候咧，佢哋絕對都唔係無辜。咁你可能就會以為佢哋只係想幫每個人爭取自由啦，但係其實根本就冇咁嘅事。即係如果你話你想做變性手術閹咗自己咧，佢哋當然就會當你係寶啦。而你如果想墮胎同埋性濫交嘅話咧，佢哋都會講到你係喺度追求呢個所謂自我價值嘅實現。咁但係如果你想追求嘅係傳統價值嘅話咧，情況就唔同啦。因為雖然佢哋表面上就唔會講啲咩，但係心底裏咧，佢哋就係會將你當係死敵嘅。咁所以我哋又應該點樣看待呢個自由主義咧？當然就係要向佢宣戰啦。因為自由主義講嘅呢啲咩大愛啊、包容啊，根本全部都係用嚟迷惑我哋嘅策略嚟嘅。因為佢哋其實只係想摧毀我哋重視嘅嘢。